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呢個 G2 爭霸戰啊！我哋而家咧打瑞士制，我哋呢度咧賽制咧，我翻去再講。我哋而家開波。首先就同大家講下規則先。我哋呢個係3人對制賽嚟嘅，每個人就手揸一隻陀螺，就3盤2勝制，單陀螺2勝制嘅。首先最快攞到2勝嗰個就贏，跟住贏咗嗰個就會留喺度打第2個陀螺手，直至到打晒3個為止，好似接力賽咁樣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第一場對制賽啦，佢呢個係瑞士制嘅。首先我哋第一隻就係鯊魚360對棍170H 啊。3、2、1， go！ 好啦，我哋而家開波啦，隻棍就自己出咗界，鯊魚我哋而家就攞咗1勝先。3、2、1， go！ 好，第2場鯊魚咧就對隻棍進行猛攻啊，因為隻棍係頂到，因為佢個 H 頂到係正常嘅。而我哋呢度鯊魚都冇乜力啦，無師幻象仲係定喺中間嘅。我哋嘅鯊魚已經開始冇力啦。好啊，咁就而家雙方各1勝，只要邊個再攞到1勝呢，就會打第2個對手。3、2、1， go！ 好啊，我哋而家第3場啦，我哋鯊魚跑圈，哎呀極限，哎呀俾人極限勝利咗添。而家呢個情況呢，就會換第2個隊友落場。我隊係用天馬760R嘅，咁就成功抽咗對方底。3、2、1， go！ 好，第2場又係天馬。好啊，我哋而家我嗰邊係1勝，第2個嗰邊係1勝。好啊，到底可唔可以打贏佢咧？呢下暴擊其實靚，不過佢用 H 頂到嗰下，呢個真係冇計，呢個真係睇運氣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而家係棍回翻中央啦，天馬冇力啦。好啦，而家雙方各1勝。3、2、1， go！ 都係同啱先場景一樣啊。啱先嘅情況一樣，雙方各1勝。而家天馬同棍都有跑圈咯。好啊，我哋而家睇下天馬應該撞哎呀，因為佢用170啊，佢翻咗嚟。其實啱先嗰個好靚，嗰個 X 呢個 touch 真係好靚，但係而家冇力啦。好啊，即係到我落場啦，因為我係第3個。好，開波啦，我用棍，大家可以見到我嘅技術，我係特登爬山嘅，因為對住 H 棍呢。只要唔使打佢就贏噶啦，幾乎。因為咧我隻棍係直嘅，好在我嘅好隊友幫我調直咗隻棍，我係用160FB 嘅，係啦，咁樣調直咗之後，基本上都冇咁容易俾人撞飛噶啦。H 棍咧有一個好大嘅缺點，佢一個好大嘅缺點就係好容易剎車，所以咧我就候住佢剎車嗰下咧，咁就贏噶啦。因為 H 棍佢仲要特登落車咧，就係為咗想打我走，跟住我又爬山，所以而家就攞咗1勝。到第2場啦。好啊，我棍都仲係爬山嘅。好啊，但佢隻棍都爬山喎。我而家爬有一半啦，再爬。好啊，再爬啦，爬到貓耳嗰個位啦。好啦，定中啦開始。H 棍定中嘅喎。打咗我出去，不過再爬都下山。好啊，黃色嘅 H 棍冇乜力啦，一場消耗戰。好，最尾呢。大家可以明顯見到 H 棍係冇晒力噶啦，咁我就而家又攞咗1勝啦。另一邊就要換第2個隊友落場啦。3、2、1， go！ 而家又攞2勝啦，呢個係第2個隊友嚟嘅，咁就啱啱好搞掂咗佢，咁啱 over 咗佢。對住啲攻擊型咧，一定要攞塊面擋嘅，呢度提一提大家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俾人擊飛。我啱先嗰個位係落點好彩，咁啱擊飛咗佢，因為佢嗰個位係諗住追我爬山個位，跟住佢自己跑圈。跟住就俾撞到我跌咗落去啦，咁佢就蝕咗1勝啦。係啦，不過而家天馬都冇力咯喎，係啦冇力啦，佢仲拱咗我上爬山添啊。好啦，咁啊對面出第3個對手咯喎，因為咧我呢邊剩翻我一個，佢用鯊魚 R 啊，好似係360。哇，呢個佢靚啊，佢都係瞄咗我爬山，所以俾人擊飛咗係正常嘅。所以我再爬。再攞塊面頂住啦，咁樣攞塊面頂住有機會可以 over 到佢。哎呀，爬山，不過佢翻咗嚟。其實我啱先個位好危險，俾佢壓一壓真係 over 噶啦。不過而家咧就佢冇力啦，我就轉贏咗，攞到1勝啦。到第2場，好啊，再爬山，死爬個貓耳位，哇空咗，因為攻擊型最猛就係前期嗰幾下，咁我就擊飛咗佢，獲得1勝。好啦，而家就輪到第2場啦。而家雙方第一位對手都係用鯊魚嘅，不過唔同嘅地方就係一個用160，一個用360。係160嗰位擊飛咗我360我嘅隊友。3、2、1， go！ 第2場對戰啦，呢方面就唔好意思，因為我真係掛住喺度睇比賽。
係我而家就同大家講翻，係我隊友直限勝利咗160鯊魚嘅。好，第3場對戰啦。好啊 ，over， 翻咗嚟，啱先一個衝擊勝利，但係鯊魚係自帶回場嘅，所以冇問題。而家呢個其實都係持久戰嚟嘅啫，呢一方面就唔好意思啦吓，又再講多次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嗰陣時真係太掛住睇對戰。好，係我隊友輸咗嘅，而家又派第2位隊友落場啦。我隊友都係用760 R 嘅天馬嘅，對160嘅鯊魚，160鯊魚自走咗啦。跟住到第2場，天馬喺度跑啊，鯊魚哎呀俾佢踩一踩自走咗啊！好啊，對第2邊派第2位啦，另一位就係用我哋嘅武神勇者啊！哇，佢呢個真係勇啊！其實佢嘅攻擊力係猛噶，不過好在我哋嘅天馬係頂得順，同埋佢用 UF 上帶咧，其實都唔係特別靚。如果佢用 LF 嘅話，分分鐘持久力會好啲，因為 UF 真係太低。但係佢嘅攻擊係猛嘅，其實同埋佢用 H 啊，佢用 H 下機人，所以咧擊飛力係唔差嘅。好啊，咁就贏咗我哋嘅第2勝啦。跟住又輪到我哋嘅第3場對戰啦。我有隻鯊魚落咗，但係回到場喺我哋嗰邊嗰隻。我哋而家可以見到雙方都係第一隻都係落鯊魚嘅。3, 2, 1, go, 好啊，而家我哋第2場啦，我見到對面嘅鯊魚係自走咗嘅。好，而家第3場啦。哇！有隻鯊魚，哇！翻咗嚟啊！我哋嘅鯊魚，不過對方都係2勝，都要換隊友。好啊，又係我哋天馬嗰位啦。好，哇！而家2個都喺度爆衝，哦！又俾人擊飛，個鯊魚好猛喎，黐線！第2場啦，好，我哋嘅隊友選擇用天馬爬山啊，避一避佢哋攻擊先係啦。喂，睇下頂唔頂到？照計應該係頂到嘅，天馬仲有力嘅。不過鯊魚，其實鯊魚都勁嘅，鯊魚佢有陣時都頂到噶。喂，一場持久戰啦，持久戰，好啊，隊友嗰邊攞咗1分啦。第3場，而家雙方都各1勝，但係我哋已經跑咗第2個，佢哋仲係用緊第1個隊友。好啦，而家俾人極限勝利咗，跟住我而家就要落場啦。好啊，我要爬山，因為對鯊魚其實我都驚嘅，陣間一個唔小心俾佢開咗罐頭咁點算啊？所以堅持爬山。好啊，我而家就要攞塊面頂佢，佢都已經冇晒力啦，對棍喎，毫無懸念，攞下1勝啦。3, 2, 1, go！ 好啊，今次我特登落自己貓耳嗰個位嘅，用生命值硬接。食晒佢力，用生命值硬接，再接多下。我其實我都幾冒險啱先嗰下，如果一個唔好彩咧，一嘢俾佢掟走嘅，其實有機會。好在隻棍係聽話，嗰陣時仲係聽話嘅，又係等轉啦，又贏咗。好，到第3個啊！好，佢直接解體落咗地，直接解體啊！佢係用左龍450E啊，其實某個程度上都應該吸到嘅。佢嗰個暴擊。哇！俾佢掟多下，哇！好在冇事。跟住大家可以見到我隻棍而家變咗跳虎，係啦，變咗火星翼。嗰陣時嚇到傻咗，因為啱先嗰下暴擊咧，佢界開咗我半個輪盤，但係冇爆開。同埋呢度再重申一下，冇裁判未嗌攞得，盡量唔好攞。好啊，第3場佢自己落地自走咗啊，就換第3位隊友啦。佢係用大劍，而且佢係拉中速嘅，佢係想玩抽獎，因為大劍呢種陀螺咧，只要咧輕輕一推都有機會拱我出去嘅，所以呢隻嘢既對新手 friendly， 對老手亦係一個非常之恐怖嘅存在。但係今次好彩，佢抽唔中獎，佢一轉贏咗。跟住佢第2次都係抽中速，其實大家可以見到佢輕輕一推我，而家都係咁樣上線嘅。不過而家好在我哋棍聽話爬山下佢，咁佢就冇晒力啦，咁我又再攞下1勝啦。好啊，嚟到瑞士制最後1場啦，又係大家第1場都係落鯊魚，對方係 L 鯊，我哋係 R 鯊。可以見到 L 鯊啱先回場已經冇晒力啦，而家又嚟到第2場。哇！大家都係哇一個進攻，哇啱先嗰個步步真係好慢。不過睇我哋嘅 R 鯊，因為啱先嗰下同埋呢個消耗太多力啦，所以最後變咗持久戰，
係最後 L 沙轉贏，而家雙方各一勝。好，又係一場持久戰啊！所以我直接 fast forward 咗佢。好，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嘅 R 沙仲有力 ，L 沙已經冇乜力啦。但係最尾嘅結果，見到 L 沙企翻起身，要轉贏咗。到我哋第二位隊友落場啦。好，我哋係天馬對鯊魚。好，鯊魚，哇！天馬一嘢撞，哇！俾人反咬翻，好煩啊！隻雞。再嚟多下，再 over 多次，佢回到場，不過都係蝕咗2成，最尾都係我落場。其實對鯊魚都仲係驚嘅，所以我盡量，佢咁啱今次喺度爬山喎，定中，所以俾佢撞到下，做咗下 X 多嘅得，不過冇事，冇事嘅，頂到嘅。同埋佢打我佢貓耳嗰位嘅話，我就冇事噶啦。其實都少驚嘅，因為鯊魚有陣時無啦啦有下暴擊。不過好在最尾佢都係撐唔過，大家可以見到佢空轉真係好猛。好，第二直接去極限勝利。第3場啦，今次我驚啊，爬山啊，直接棍爬山可以解決一半嘅問題，所以我已經死爬山。好啦，去到最後啦，隻鯊魚都冇乜力啦，我都仲喺中速嘅階段，中低速嘅階段，所以其實都係毫無懸念，要轉人啦對面。好啊，對面換咗第2位隊友落場啦，佢係用格仔餅 H960LR 爐啊，佢真係用啊，呢個擺明係膠爐嘅配置啊。其實佢都勁㗎，佢會落呢種配置，我係佩服嘅。同埋佢無啦啦一下暴擊，所以唔可以睇小格仔餅。格仔餅佢落 H， 所以無啦啦一下爆擊，所以我最尾都係選擇爬山。爬山好啊，爬山健康，只要可以解決到一半問題。好啊，佢格仔餅冇晒力啦，消耗晒啦。第3場，而家雙方都係各一勝嘅，但係見到我隻棍喺度跑，其實嗰陣時嚇咗一下，因為咧正常直嘅話係照計係唔會跑圈嘅嘛，但係佢啱先兜咗2個圈，所以少驚。不過好在持久力係夠嘅，同埋始終都係直棍，所以冇乜嘢，對格仔餅都係贏咗嘅。好啊，打埋最尾呢個對手啦，佢犀利啊！佢用蒼龍神劍360 UF 啊！我開初以為原裝，其實龍劍都驚㗎。如果識用嘅話，哎呀，啱先嗰下爭啲極限勝利咗佢。好啊，佢都冇晒力啦。同埋龍劍係一隻平均嘅圖，會有暴擊。鳳凰就有機會有。好啊，最尾一場啦，我爬山先啊，唔好講咁多啊，真係。最尾極限勝利贏咗啦！我哋啱先打完4場啊，4場對戰制，我啱先反佢3個極限，2個極限，我1個極限啫。呢度同大家解釋下點解我哋喺度數極限勝利嘅數啊，因為佢哋係打瑞士制嘅。假設大家都係3勝1負嘅話呢，就會睇極限數邊個最多極限勝利數而晉級嘅。但係我哋係4勝上，所以係冇呢個問題。係我衰啲，我1個極限。1個極限贏3鋪，我哋反級3隻，吸咗3鋪啊，好勁啊！我哋4輪3輪打最尾嗰場瑞士制，我一夜打晒最尾嗰3個，跟住打晒，所以我哋而家直入8強。應該，Let's go， 3、2、1，好啊！而家嚟到我哋8強嘅戰況啦。我哋呢邊係用左龍960E，對面係用軍黑960LO。因為喺比賽早2日咧，Namaste就話呢個配置係勁嘅，可以轉贏中添。但係呢個配置係唔貨法棍嘅，因為我試過。同埋咧，如果你係法嘅話，你都係用翻160會好啲。再加上我哋呢隻左龍係嚴選過嘅，所以轉贏係絕對正常。3、2、1，go！ 好啊，去到第2場啦，我哋左龍輕輕喺度跑咗2個圈。好啊，而家定中啦，隻棍都係定中嘅。其實佢隻棍咧點講都係有啲法嘅，遠睇都可以見到，所以咧俾我哋嘅左龍級係絕對正常嘅。我哋呢隻係嚴選過左龍，我哋揀咗幾隻㗎啦。呢隻960左龍係真係可以吸贏棍嘅，佢隻棍係直嘅話都可以吸到嘅。去到最後啊，佢隻棍都開始斜啦，陣間一個開罐頭啊，我就嚇到傻咗。所以其實我都唔係咁老定嘅啫。所以咧睇埋最尾呢個位，如果真係吸到嘅話就真係贏啦。咁就可以佢哋嗰邊換下一位啦。好啦，轉贏咗，佢哋要換下一位啦。第2邊係用左膠啊，啱新拍售嘅左膠就即刻攞嚟用啦。佢用360LR 對我哋嘅左龍960E 啊！
其實左膠因為太新，充滿住不確定性，同埋佢係標榜連續一擊必殺噶嘛，所以咧有機會係可以帶走我哋。但係好彩我哋嘅左龍係頂到嘅。好啦，輪到第二場啦，大家一齊喺度跑圈啦。我哋嘅左膠差啲拱咗我哋嘅左龍出界，但係冇事。係啦，左龍頂到嘅，左膠就冇乜力啦，因為佢係空 K 嚟嘅，所以我哋順利讓對方換下一位對手。第三位咧，佢呢個配置都幾特別啊嚇，係用 H 嘅，所以有擊飛力嘅其實。喂，但係佢自走咗啊！好啊，只要再攞下呢一勝嘅話咧，我哋就上4強噶啦。到底可唔可以吸到咧？我哋嘅左龍，其實你可以見到佢輕輕嘅暴擊咯，佢有輕輕暴擊，係啦，佢有暴擊啊，可以撞暈咗我哋嘅左龍啊，同埋佢開始左龍喺度跑圈，佢喺度定中。好啊，而家因為轉速相差太大，所以吸唔到啊。而家雙方各一勝，但係我哋而家仲係第一個，佢哋已經最尾一個啦。哇！佢坐跑圈，哇定咗喺度，哇啱先嗰下其實好危險。如果一個唔好彩，真係有機會俾佢掟走。但係好在我哋而家仲係第一個啫。係啦，佢嗰隻陀螺啲已經冇晒力啦。哇，其實都驚險㗎。好係啊，佢而家傾斜啦，開唔開到我哋罐頭咧？係開唔到嘅，佢係順利俾我哋嘅左龍吸死咗啦，榨乾佢。好啊！我哋而家順利上咗4強啦，咁就好啦。而家去到4強嘅情況啦，可以見到對面係用360 LO， 即係反防沙嘅。我哋而家呢隻係左龍960E，其實上勝嚟講係有啲蝕嘅，因為鯊魚係黑左龍嘅。係啦，可以見到連續嘅暴擊撞，哇！呢下真係猛，可以見到我哋嘅黑龍其實係冇乜力噶啦，但係勝在應該係吸到嘅，照計正常就吸到嘅，唔知吸唔吸到。係啦，因為咧始終鯊魚係黑左龍，佢黑咗90%嘅陀螺鯊魚可以話係，但係好在我哋嘅左龍係嚴選過嘅，斜都有吸，跟住竟然吸贏咗。而家我哋嗰隊攞住1勝。好啊，去到第2場嘅戰況啦，可以見到哇一嚟啊，直接嚟咗個抽底。而家第3場，雙方各1勝。哇！可以見到我哋隊友係爬自己山嘅，但係哎呀唔好彩俾佢哋拱走咗。而家落第2位啦，我哋轉咗落鯊魚啊，唔用天馬，所以而家雙方都係鯊魚，一隻 LO 鯊，一隻 R 鯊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因為咧我哋嗰隻係攻擊鯊，佢係防擊鯊，所以咧我見到佢落防擊鯊，我哋已經輸咗半嘅啦。其實因為好難拱佢出去嘅，其實。係啦，咁就對面就1勝啦。而家係第2場，哇好啊，哇對方死爬山啊！我哋啱先有跑圈，所以其實都蝕晒道氣噶啦。其實基本上冇可能，爭少少啊！佢極限嗰下爭少少，佢個 LO 啊，所以咧佢係定咗喺度360 LO 定咗喺度，對我哋嘅鯊魚攻擊鯊。我見到都知道輸咗一半，其實我都知道自己一定要落場噶啦。好啊，而家到我落場啦。好，我用我嘅棍直接 over 咗人哋，咁啊攞咗勝。其實啱先嗰下都有啲冒險，哇！呢下頂到，咁就極限勝利咗對方啦。到對方用第2位啦。對方同樣都係用棍，佢係用 H 棍啊。佢一嘢撞咗我出去，其實我係驚㗎，跟住去到後面，我特登再攞斜啲爬山啦就梗係死爬山㗎啦，對住棍，就係佢隻 H 棍咧，佢一嘢撞咗我上線啊，跟住搞到我爆衝呢2下蝕晒啲力，跟住再加上佢隻 H 棍佢定個鐘咧，我喺外圍兜咧，搞到冇晒力啦，所以去到最尾咧，大家都以為我嘅 FB 棍係轉贏到佢 H 棍，但係大家明顯見到我隻棍已經開始冇晒力啦，已經輸咗啦，冇完冠亞戰，所以而家係季軍戰啊！好，第1隻，對方係用肥馬阿盧啊，一嘢掟咗我哋嘅黑龍落去。直接一個 over finish 咁啊，1勝，真係快。去到第2場，我哋嘅隊友勾喺自己個貓耳嗰度，盡量避啦嚇，盡量避，但係都係俾人帶走咗。好，到第2位啦。
用公擊殺，仲又俾人贏走咗，不過翻咗嚟。不過其實佢係計細分係唔計分嘅，所以其實都係計蝕咗1勝啦。但係仲轉緊啊，而家可以見到，但係都唔會夠人哋轉噶啦，點講都係。好啊，第2場。俾人 over finish 啦，最尾到我落場啦。我落嘅策略就梗係盡量爬啦，但係俾佢爆開咗，其實都驚嘅，陣間又爆咗次點算？今次咧我就避一避，佢就自己走咗啦。咁啊雙方各1勝。我本身諗住再爬都下山。跟住避一避啦，但係最尾俾佢極限帶走咗，咁啊無緣就攞咗第4啦。其實攞咗第4，我哋都算超額完成噶啦。我非常感謝我嘅2位隊友，冇佢哋嘅話，根本上唔到上4強噶。再多謝嗰陣時同我哋打嘅對手，大家都好勁，係啦，咁啱好彩俾我哋上到上4強，係咯，咁樣算超額完成啦，圓夢噶啦。好啊，唔知大家覺得點啊？好啊，跟住下咗之後，做咩 like 同埋留言，記得一定要撳埋鐘仔，中意上嚟耍下 share 俾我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